我今日想記錄分享嘅 case 咧，就係我嘅 best friend。佢一開始咧都係由洗面同拉布開始，跟住再慢慢再加入其他保濕養膚產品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個變化。2星期洗面拉布之後，你睇下個效果，哇！塊面好乾淨啊！清潔係護膚嘅基本功嚟㗎，你要清潔得乾淨，後繼搽嘅嘢先會吸收，膚色都會均勻咗好多，黃氣去咗好多啦，膚質都改善咗。仲有，你睇下佢嘅下巴位置本身咧，之前咧係有啲粒粒突突㗎，佢都係透過拉布而改善咗，整個輪廓都係提升咗㗎。咁喺佢用咗差唔多1個月左右咧，佢就去咗打油。咁佢打完油大約20日之後咧，佢就話俾我聽咧，佢有一笪咧嗰個位置咧，覺得好似深色咗，唔知係咪曬黑。咁但係我睇完之後咧，就似係增生咗一啲疤啦，同埋咧嗰個色素沉澱咗。咁我就叫佢，不如你試下加入10號啦。10號咧，佢可以咧穩定同埋修復翻皮膚屏障啦，同埋佢有12種唔同大細嘅玻璃先可以俾到皮膚水分。咁皮膚飲到水咧，就會加速咧嗰個色素嘅代謝。咁你見到佢用咗1個月多啲，4月3號嗰張相咧，你見到啲印咧已經淡咗好多啦，同埋佢成塊面都好有光澤，因為佢飲到水嘅皮膚。而佢自己咧都係覺得啲印係淡咗嘅，而佢都同我分享咧，佢去見工化咗少少淡妝啦，但係咧啲粉咧又貼又滑，即係咧不得了，尤其是個額頭啊！喺過去嘅2月底，佢去咗日本旅行。佢同我分享話嗰度乾到爆炸，日日都乾到流鼻血啦。但係佢淨係帶咗10號同 A6啫，但係皮膚佢話又 OK 喎。大家睇下相幾靚幾有光澤。我哋睇下佢嘅 before and after 啦。哇，睇下用幾支簡單養膚保濕嘅產品就有呢個效果啦。你又想唔想呢？想了解嘅就快啲 PM 我啦。